林俊傑。好，我一陣會問翻你哋嘅喎。佢叫林俊傑，得唔得？得。一陣咧，可能玩遊戲咧，要記得啲人啲名嘅喎，所以咧要記住啦。林俊傑，好之後，好坐翻埋位先你。好，你先，你排隊。叫咩名？朱海生。好，要望住其他人講嘅。好，你哋喺側邊，嚟我側邊。咩名？廣州路係呢邊，你講幾多個班啊？A 班 B。你平時中意做咩㗎？返學。我話平時中意做咩㗎？返學。好。好乖喎。呢度，佢叫咩名？許生。朱海生，好，多謝你嘅分享。好，下個嚟呢度。企呢度排隊落去咗之後，你就即刻排第一，朱海生排第二。你幾多歲啊？4歲。你係咪讀緊幼稚園啊？係。你爹哋媽咪喺邊啊？喺前邊係嘛？好，佢叫咩名？王係啦，王志遠。好，多謝你啊。好，之後呢個。你排第咩？榮欣幾多歲啊？5歲。讀咩啊？K3。呢個叫咩名？伍詠欣啊。榮欣，好，唔該你啊，榮欣。好，你咧？呢個叫 Angel。1年班。咦，你讀1年班喎？你讀邊間小學啊？基豐小學。叫咩名？阿細佬，你實記得佢叫咩名喎？其他人咧，有冇人記得佢叫咩名？叫咩啊？好，犀利，好，唔該，梓彤。你咧？你幾多歲啊？你排第1歲。幾多年班啊？有冇人記得佢叫咩名？梁希紅。咦，你企住佢個呢度喎。好，唔該，希紅。好，呢個咧，你係咪最細啊？你唔係最細。做咩排下又排第2？你幾多歲啊？你你係咪唔記得自己幾多歲啊？4歲半。好，你個人記得佢叫咩名？袁俊宇。好，唔該，俊宇。我知你幾多歲，你6歲啊嘛。排翻人後邊咧，佢哋排第幾？你排第幾？你望住其他人。望住依嗰邊。喂，我條隊點解幾時嚟到呢度㗎？條隊唔喺嗰度㗎。我哋呢條隊係排翻講完嘅。你叫咩名啊？你讀咩啊？唔係排嗰邊啊，你哋講咗喺呢邊啊。有冇人記得你哋？佢叫咩名？嗌康明。咦，你咁犀利嘅，你個個都記得嘅。哦，你個女朋友啊？好啦，完咗今晚之後咧，呢度所有人咧都係你朋友㗎啦，知唔知道？所以你要記得晒佢哋啲名啦。好，唔該你，拜拜。好，下個你叫咩名啊？聽住佢講呢啦，佢叫咩名啊？佢哋叫咩名啊？幾多歲啊？4歲，你讀緊邊間幼稚園啊？好犀利喎！你記得晒你幼稚園全部喎。好。豬豬啊，你冇掹住衫嚟啦。Amy，佢叫咩名？佢叫咩名？唔知，講多次。咁要記住咯喎，一陣咧會抽樣問你哋㗎，唔該你啊。好，你叫咩名啊？佔啊，你幾多歲啊？我4歲。好。嚇，影你。好，阿 J，知唔知佢叫咩名？子墨啊，你接咗我哋嗰時。子墨，好。我唔影啊，唔該你啊，子墨。好，下個，你叫咗講咗你未㗎？你未講。梁浩陽。好。唔使排啦。
你指頭，佢叫咩名？講完太太啦。啊，你又係你朋友嚟啊？幾多歲啊5歲， ？5歲，邊間幼稚園？你哋屋，好，李鄭屋，好唔該。好，係咪爭幾㗎？奧慧華，康慧華幾多歲？5歲。好啦，邊一個？邊個？一個。好啦，我等緊你啊！等緊你啊！佢叫咩名啊？又係你朋友嚟啊？點解你會識嘅？好，有冇人未講自己叫咩名？家長咧，我預咧你哋咧會記得嘅。咁咧，我哋咧一陣咧會咧突擊